大家好，歡迎大家收睇大丈夫開箱實測2025年頭炮 Works 嘅 W298D 液壓衝擊批。咁咧，其實 Works 咧喺24年咧都有好多唔同嘅新產品出嚟嘅，好似我哋上年有介紹嘅 W037吸水吸塵機啦、W093嘅吹風槍等等。咁但係咧，其實佢上年淨係喺電批入邊咧都有好多新嘅型號嘅，好似短柄嘅 W132啦，變咗新版嘅 W132X。咁啊，除咗黃牌嘅 W291D 之外咧，仲靜雞雞出咗部超短身嘅衝擊電批 W292DS 添。好啦，咁今年頭炮呢部 W298D 衝擊電批有啲咩唔同？咁啊，即刻睇睇。咁大家記得睇到片尾啦，因為我哋今集咧都會有大丈夫送禮環節嘅。好啦，我哋先唔講一啲好高深嘅學問啊或者技術先講翻嚟睇機嘅啲基本嘢，長度啦、重量啦同埋扭力。W298D 咧身長就119mm， 淨重咧就1kg 嘅啫，都係屬於輕巧方便攜帶型。好啦，咁呢部機嘅最大扭力咧，未必係今次部機嘅賣點啊。不過咧，佢都去到60牛頓米嘅。如果你收一條8寸長嘅螺絲咧，其實咧都係好夠力嘅。咁另外啦，呢部機嘅數據顯示話俾你聽咧，佢嘅峰值扭力啊，最高峰即係短暫可以去到嘅最大力咧，都有160牛頓米添。而因為咧佢最細咧可以做到1牛頓米嘅啫，咁啊細力低速咧可以做到非常之精準。就算你收一啲好細微嘅嘢啊，整下掣面啊、電箱咧，都唔驚一下就懟爆，玩到塌晒牙咁。好啦，咁我哋自然就睇睇部機嘅基本盤先。咁啊，好基本啦，呢度3檔扭力，1檔、2檔、3檔，同埋呢個薄鐵自停模式嘅。咁啊，薄鐵自停模式係咩咧？我哋唔同片都有同大家講過噶啦。咁有需要咧，可以撳翻我哋畫面右上角，可以睇翻之前我哋片，同大家再介紹翻。咁呢個批嘴頭啦，咁咧都係用咗我哋依家最新款嘅單手插入款，單手插入去，咁啊實噶啦。咁啊拆出嚟都係。好啦，咁另外咧就講到佢嘅 LED 燈位啦，咁啊改咗以往可能喺下邊啦，又或者喺手柄位嗰個設計嘅，咁啊直接咧改喺前面有個360度嘅 LED 光圈嘅，咁啊夠晒光啦，一定唔會有死位啊，有死角睇唔到嘅。咁另外咧佢仲有一個好特別嘅功能，就係當你將部機咧喺一個 lock 死嘅狀態下啦，咁你撳模式呢度咧係可以變成一個電筒嘅，咁啊即刻開啦，咁一開咧係一個強光。咁啊，再撳一下就會變弱光，再撳一下咧可以熄咗佢嘅，係啦，咁啊方便你咧喺一啲暗黑嘅環境下咧，可以當電筒咁用，照清楚、睇清楚啲位咧，先至拍翻去落手做嘅。不過你可能會話啦，佢短咧，佢就唔夠292D 短，力咧又唔夠291D 大，咁到底呢部機嘅突破位喺邊咧？一字記之曰靜。好啦，咁啊講靜有咩好處之前咧，我哋先要了解下到底嘈有啲咩問題。我哋先代入隔離嗰度諗下啦，裝修轉牆啊，係咁瘋狂上板上牆裝家私咧，難得放假想唞唞咧，又真係好難受嘅。好啦，你唔代入隔離屋當自己用啦，其實衝擊電批嘅聲量咧一啲都唔簡單嘅。有時個人咧喺埋個櫃入邊啦，又或者一啲細房啊、廚房、廁所入邊做嘢咧，有埋回音咧就真係不得了啦。長期嚟講咧，都算係聽覺嘅另類勞損。當然你話嘈嘅問題可以用呢啲耳塞啊、耳罩去處理啦。當然有啲耳罩仲好勁啊，依家可以用到溝通功能。咁但係咧已經係另外一個 issue 啦。如果心水清嘅朋友咧都可能會知道啦，環保署咧近年咧就想修訂呢個噪音管制條例，去管制啊住宅裝修嘅工具噪音。咁當然啦，依家都係做緊諮詢啫。第一階段咧亦都係針對一啲大型用嘅可能清拆啊嘅炮仔之類。咁啊，但係亦都反映住啊，其實咧都係大環境開始對呢啲裝修工具嘅噪音咧開始有 concern 啦。好啦，我哋今日調翻轉，先做實測，後講原理。我哋會對比 W298D 啦，同埋 W291D 分別做音量啦、震動啦同埋溫度嘅測試嘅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會做個音量嘅測試嘅。咁我哋咧會模擬咗一個喺當一個家私嘅櫃入邊啦。我哋上螺絲咧，加埋回音一個效果係個噪音可以有幾瘋狂。咁我哋首先咧就會先試呢部 W292D。咁啊，分別會試佢唔同波數嘅，睇一睇個效果會如何。
咁咧，我哋依家亦都有一個噪音計喺度啦，呢個係 ProSkit 嘅噪音計，咁有晒國際認證，咁就個出嚟嘅數字咧係準確嘅。咁我哋咧一般呢個環境聲就50幾，咁啊睇一睇會變成點啦。咁我等佢靜咗落嚟先。佢分別3個波段我都入過去啦。咁你見到佢咧最嘈最犀利嗰時候咧係接近120分貝嘅。咁個聲量咧都係好大嘅。嗰個震動咧，因為我哋個模擬個櫃冇裝實，你見到震動係喐晒嘅。咁我哋一陣間咧就會試埋嗰支298D，睇下個分別會係幾多。咁咧，頭先分別試晒佢3檔去上呢個螺絲啦，喺個櫃入邊。咁佢分貝數咧，大概 keep 住咧，其實都係長時間都係90零之間嘅啫，係有1兩下咧係超過102上下啦。咁對比頭先試 W292DS 咧，長期都超過110，經常都去到118，呢個差距咧都好大。咁我哋依家只係上3口，如果你全日你可以想象下，如果全日你都喺啲家私喺啲櫃嗰度係咁 keep 住上螺絲咧，嗰個分貝數、嗰個聽覺咧、嗰個差別嘅影響咧，對你嚟講咧可以好大。同埋我用耐咧，嗰個震動咧亦都冇咁犀利啦。咁變相咧做耐咧都會舒服好多。咁咧我哋會同佢做一個震動嘅測試嘅。咁我哋咧分別會用1波啦，同埋3波上一個8寸長嘅螺絲。咁啊過程之中咧，我哋而家黐咗個 BB 彈嘅。咁啊睇佢嗰個 BB 彈咧會彈成點樣？咁呢個 BB 彈彈嗰個承受嘅震動咧，就等於我哋平時手咧受到嘅震動力啦。好，咁頭先因為我冇辦法好好扶住部機啦，咁你見到都比較滑嘅，咁但係滑嘅過程之中咧都唔係好彈跳得犀利。咁我哋而家咧就試下用3波，睇下佢用大力啲嘅時候個震動會唔會犀利啲。咁我哋全部都冇轉頂窿嘅，全部都係直隊自攻螺絲上去試俾大家睇嘅。咁依家咧就係睇多次先，係有3波嘅。咁我會細力啲開咗少少位先，大力啲懟入去。好啦，其實就因為3波好大力，一下對到去，但係我就咁睄咧都唔係好跳嘅啫。咁同佢對比，我哋就試埋普通嘅電批睇睇個效果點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一樣嘅 setting，我哋先用1波用呢部291D 去試一試，睇下個震動效果係點樣。
試埋3波先再講。好，3波，1、2、3。好啦，咁我都唔使講啦。其實咧，由一波嗰陣咧已經有啲震到貓王咁樣啦。我就想，因為一來我冇扶住部機，所以個震動嘅效果咧係好明顯嘅。咁咧，但係因為其實呢個位就等於我哋平時受到嗰個震動力啊嘛。咁所以變相咧，其實你可以好對比得到咧298D 同一般我哋292D 咧嗰個震動嗰個幅度咧係爭好遠嘅。好啦，咁嚟緊咧，我哋會同呢部 W298D 咧做一個溫度嘅測試嘅，其實都係一個續航力嘅測試嘅。咁就睇下咧，我哋上呢個9mm 頭8寸長嘅轉頭螺絲咧，我哋上100口睇下佢嘅溫度變化係如何，睇下部機會唔會出現 overheat 嗰個情況。咁我哋就即刻開始。機身就68度，咁我哋上咗30口，咁睇下個電池先，電池用一格啫，係啦。好啦，依家咧頭先我哋用一個熱脹儀一探咧，依家大概係89度到，咁我哋而家就已經上咗60口噶啦。咁啲螺絲都比較長，咁而家電量咧，剩低電量咧，仲有2格，咁啊睇下佢捱唔捱到100口，咧係第61口，咁啊繼續啦。咁咧經歷過70口嘅戰績咧，咁佢就已經用晒所有電啦。頭先最後係咁，你見佢斬燈咧有提示我係冇電嘅。咁依家咧機身咧頭先試過啦，就係92度。機頭當然就最熱啦，因為係咁接觸嗰個摩擦面就挨近100度噶啦。咁就係佢 W298D 嘅戰績。咁咧我哋而家咧會同下一部291D 咧做一個一模一樣嘅測試嘅。咁睇下佢嘅溫度啦、續航力啦同埋噪音。係啦，咁照板煮碗呢個9mm 8寸長嘅轉頭螺絲。咁開波。好啦，我哋而家試咗頭30口咧，佢嘅溫度機身溫度咧就65度啦，高頭先少少。咁個電量咧都係用咗1格，都係4格，係啦。咁但係個震動咧係比頭先犀利，你見嗰個音量計跌過幾次啊？因為成張台都震緊，佢應該都 over 100，係啦。頭先個音量都110，咁我哋繼續。咁咧經歷咗60口之後咧，291D 咧依家個機身嘅溫度咧係98度，咁比起頭先 W298D 80幾度咧係為要高嘅。咁電量啦，嗱咁佢就有3格，咁試埋睇下試唔試好多30口，定係佢會唔會好揮 heat 啦？繼續。咁經過測試咧，291D啦喺續航力同埋力度上咧都係好啲嘅。咁鎖到81口螺絲啦，先至冇電。咁比298D咧就多咗11口嘅。不過個過程咧就真係好震嘅。你見到成張台都震晒啦，噪音計咧都跌過好多次。咁同埋咧變相我中間咧要用額外體力去扶穩部機啦，費事收扯啲螺絲。咁操作上咧會困難啲啦，體力消耗都大咗。咁同埋咧部機好熱嘅，最尾咧有98、99度啦。冇手套咧就真係唔得，一定會辣親。大家見到我後期冇力嗰陣咧，要用個身咧去壓住先至平衡到。咁個身咧又要掂住部機喎，咁所以咧就係真係又熱又震又攰，都唔係話唔辛苦嘅。咁但係298D咧就鎖少啲螺絲啦，溫度咧就爭7度，咁震動亦都細啲，用落舒服啲啦，安全一啲。咁所以咧喺長時間用嗰陣咧，298D喺舒適度啦、操作上面咧都穩定啲，所以比較有優勢嘅。咁但係咧291D咧就效率高啲。咁大家當然諗下自己嘅需求同埋工作環境咧，再決定買邊支啦。
好啦，咁到底點解會有咁嘅分別呢？首先大家要記得今次部新機 W298D 咧係叫做液壓衝擊批。咁到底咩係液壓系統呢？咁一般嘅衝擊啦，其實個聲係點樣嚟呢？咁衝擊力咧就係當啲衝擊電批遇到阻力嘅時候咧，入邊嘅金屬部件咧就會打擊啦，咁自然就會有打擊聲同埋撞擊聲。咁所以力越大咧，自然聲音咧就會好大啦。好啦，咁呢部機嘅液壓系統啦，液壓講得做液壓咧，入邊就梗有液體啦。咁有啲咩液體咧？入邊就有液壓油嘅。咁液壓油有咩用咧？就係愛嚟緩和呢部衝擊批啊！喺用嘅時候啊，嗰啲衝擊力帶嚟嘅噪音啦，同埋震動嘅。咁首先咧，液壓油咧變咗做力量傳送嘅媒介啦，自然咧會吸收咗撞擊嘅噪音。而液壓油咧仲緩衝咗金屬部件之間硬碰硬嘅直接撞擊同埋摩擦，從而降低呢個高頻嘅尖銳金屬聲。咁呢部機嘅金屬部件啦，改咗做斜面設計，減少咗打擊嘅面積。咁打擊面積少咗咧，接觸嘅時間都會縮短，聲音咧就自然會細咗啦。咁呢個咧就係液壓系統降噪嘅原理啦。咁根據官方嘅數字，呢部 W298D 液壓衝擊批咧，佢嘅音量咧係75分貝嘅啫。咁即係咩咧？對比W292DS 咧，佢嘅音量係達到90分貝嘅。咁即係咩咧？即係呢部 W298D 咧，除咗比起一般嘅衝擊批咧嚟得靜音啦，要細聲之外咧，如果你有留意呢個勞工處嘅一啲健康指引啦，佢哋有啲科學研究咧，又話俾大家聽，如果大家連續8個鐘頭喺工作環境咧嘅分貝數超過85以上咧，係極有機會咧對你嘅聽覺咧造成損傷嘅。咁喺我哋頭先嘅實測環節啦，你可以睇到佢嘅靜音效果咧尤其出色嘅。如果你需要喺低噪音嘅環境下工作啦，或者想好好愛惜自己嘅耳朵嘅裝修師傅咧，呢支咧可能係唔錯嘅選擇啦。咁我哋深水埗門市啦，同埋觀塘門市咧都有貨版嘅，歡迎大家上嚟試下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次嘅大丈夫送大禮環節咧，就會送出一部 W298D 嘅靜機嘅。咁點樣可以得獎咧？就係大家喺下邊留言，講出一個開工最痛苦嘅聽覺體驗咧。咁當中最有趣嗰個咧，或者最好笑啊等等嗰啲咧，我哋就會送俾佢噶啦。咁截止時間咧就係段片出嚟1個月起為止嘅。咁但係你話老婆打俾你啊嗰啲啊，細路仔打俾你嗰啲咧就唔計數嘅，一定係開工嘅聽覺痛苦體驗。咁照慣啊，有咩題目想我哋講啊，有咩想我哋介紹下咧，都歡迎喺下邊留言同我哋講嘅。咁最後一定要記得 CLS 我哋嘅 YouTube、Facebook 同埋 IG。我哋下集再見啦 ，Ciao！大丈夫位於觀塘雲富廣場嘅分店已經開咗啦，各款各樣嘅電動工具牌子、小型工具齊集喺呢度，歡迎大家任試任玩。有咩五金工具問題，歡迎大家上嚟7樓問下我哋㗎。好啦，我喺度咧要再次多謝一直以嚟嘅觀眾啦、顧客啦，你哋嘅支持同鼓勵咧，成就咗我哋大丈夫咧可以開到第1間分店。咁希望日後咧可以再同各位觀眾啊、顧客啊或者品牌一齊成長，我哋再做好工具呢一塊。期望喺觀塘店見到大家，多謝各位。大丈夫，大丈夫。